個餐牌已經好吸引啦，好難揀啦，同埋你睇個吞拿魚，咁嘅事，佢冇話過唔拍得。你白之戀人 out 啦，而家又黑之戀人啦。睇下老細買咗幾多嘢。地下街就喺呢度入啦。呢度地下街咧，真係好多人驚，係冇盡頭啊！據講咧，呢間麵包店咧嚟到北海道咧，一定要食嘅喎。螃蟹本家寫晒中文咁樣，因為唔止留一次，係留兩次。不如留3次咧？乜留字咯，或者多留字咯。Hello， 早晨，我係阿偉，今日咧嚟到札幌咧第4日啦。咁咧今日咧係安排咗咧市內觀光，即係 shopping 啦。首先咧，我哋而家咧要去食早餐，去二條市場。由我哋酒店咧行過二條市場咧，只係需要10分鐘。今日咧天氣24度，微涼啊，秋天嘅感覺。不過咧，我琴日聽其他日本人講咧，係呢幾日咧突然間咧 drop 得好勁啦。下星期開始咧，又會再熱翻嘅。呢度直行過去咧就係二條市場啦，同埋離小路商店街。離小路咧第一晚咧已經略略行過啦。哦，心齋橋啲 friend。札幌電視塔。行到呢度咧勁清楚啦，見到咧已經咧有人咧喺入邊陰陰陽陽啦。到咗傳說中嘅二條市場啦，老細咧已經鎖定咗一啲目標。咁就睇下老細鎖定嘅目標有冇得食啦。哇！二條市場咧好多排隊店，感覺咧就好似東京嘅築地一樣。呢間咧又係咧排隊排到癲咗。喺大基2號鋪呢度咧有一個好細嘅入口，就係入去市場入邊啦。入邊咧都係賣乾貨，都係好似三角市場咁樣啦，有和食啊、海鮮檔啊。廁所喺呢度，呢間咧就係即場咧點咗個海鮮，呢度點完之後咧就可以即場燒喺度食，即燒即食。鎖定咗咧就係呢間大基。個餐牌已經好吸引啦，好難揀啦，同埋價錢又真係唔係貴喎。最後咧我係揀咗係有海膽、三文魚子同埋吞拿魚。另外就係啲鮮嘅帶子同北寄貝。睇下嗰啲大拖檔4200yen， 二色海膽檔都係6000yen啫。呢度仲好貼心，有手撥嘅線同埋電風扇啊，怕你熱啊，怕你叫啊。我哋嘅燒帶子同埋燒北寄貝嚟咗啦，有冇好期待啊？比我想象中細咯。如果呢個價錢，我會嗌一條燒魚咯。老食個海鮮檔嚟咗啦，幾靚？都好靚，仲要我都覺得好靚喎，勁色彩繽紛。我哋食咗呢個先，因為呢個咧凍咗咧就唔好食啦。燒帶子，我哋一齊食，1、2、3。好香牛油味。另外嗰個醬油鹹咗少少，但係好香牛油味。但係真係有小貴喎，唔係唔好食咯，但係如果要千幾yen有小貴。幾倍？好味，好味。有牙口，好牙口。我覺得好喎，帶子。係，不過嗰個而家佢要1700啊，千幾啊，1500啊。呢兩嘢咁要千幾啊，真係。1300，差唔多100蚊港紙。好貴咯，少貴咯。呢度唔需要食呢個。老細咁多嘢，我梗係要偷啦，梗係偷帶子啦。帶子幾好，偷咗粒好大嘅蟹。我回贈翻一啲海膽俾老細，因為佢唔食吞拿魚嘅，所以唔使俾球。我覺得最好食係帶子，因為佢係個咬好爽喎個帶子，嗰個口感係最正，你絕對食唔到嘅。老細最中意就食帶子。帶子係推係推，另外老細咧都好中意食三文魚子啊！佢今日咧唔知三文魚子引得上嘅。我覺得佢比三角市場嗰啲三文魚細粒，係啦，但係佢就冇咁鹹。係，我最中意食嘅吞拿魚，吞拿魚勁厚。喺度，第三角市場嗰個吞拿魚應該係厚，但係唔係咁
即溶口溶嘅，跟住係海膽飯，番茄咪甜嘅，海膽飯好嘅，海膽飯好嘅，海膽飯可以食。啲飯咧係熱嘅，同埋咧唔係壽司飯。相比起三角市場嗰個飯咧，咁我中意三角嘅。係啊，呢個直頭係熱屋企嗰啲夜晚屋企食飯嗰啲飯嚟。你睇我吞拿魚，吞拿魚熟咗啦。咁嘅事，驚你咧老人家咧唔好食到生冷嘢咧，定還是佢人流太高咧，啲飯去得太快咧，煮唔切啊！一煮完咧就要滗出嚟。唔係呢個最敗筆係個飯。係啊，個飯點解係咪一定有一個原因？都最就係屋企自己夜晚食家常飯嗰啲飯，冇啲醋味啦、熱啦、熟食咁咯，根本就係我覺得可以配麵心炒嗰啲咧。配麵好低端啊你！食完啦呢餐，做個好快嘅一句總結：三角市場贏咗，拜！呢餐食咗9060 yen。好，食完海鮮單啦，我哋嚟到尼小路買。嚟到札幌一定要行尼小路商店街。尼小路商店街咧 ，total 咧有5條街，成條商店街咧，除咗勁多遊客之外，都有好多古早味嘅鋪頭㗎。呢間北一咧就係我哋第一晚咧嚟到落大雨嗰日咧食嘅拉麵店啦。呢間 Daiso 咧就係我哋第一晚咧上去咧拍過咧話冇人嗰間 Daiso。除咗呢一間，下一條街都有 Daiso，仲要係地鋪添。尼小路2之後咧就到尼小路3啦。呢度有 ABC Mart， 有松本清。每個香港人咧都要嚟嘅 Donkey 咧喺尼小路咧有2間分店。呢間別館咧就收夜晚2點，前面咧有一間係第一個館咧大館咧就開24嘅。Donkey 本店咧就喺尼小路嘅4號，因為咧夜晚黑咧係大家食完飯咧一定要去嘅節目嚟㗎嘛，勁多人啦，所以咧我哋而家日頭去呢度咧應該可以拍嘢嘅，佢冇話過唔拍得就得啦。其實咧都係唔少人，可能今日星期日咧。呢度咧夾埋地庫2層有成6層樓喎，唔怪之本店咁鬼多人啦。發現到呢個極冷感喎，菠蘿味啊，菠蘿味即係呢啲咧好熱嗰陣時咧，揾一張嚟抹個身咧，真係咧覺得非常之舒服。但係而家咧298 yen 新出嘅喎呢個。呢個味啊！仲有呢個係梨味，呢啲都係香港唔見有嘅嘢嚟嘅喎。北角間咧又行到一啲零食手信部。睇下有啲乜嘢特別？法女抹茶，唔好覺得好似我識咁樣，其實我唔識。呢隻我就識啦。呢個咧就 Zucchini 嘅抹茶牛奶咧，我就覺得非常之甜。咁睇你係咪中意飲甜嘢啦？一蘭拉麵盒裝嘅一蘭拉麵，咁係咪好食咧？啱啱咧我先見到有個遊客咧攞咗一盒，即刻掉落個籃度。反而呢隻我想試喎，北海道產 Double Melon 軟糖，好啦買。新齋橋名物蛋撻個樣好似好食咁喎，890 yen，有冇興趣？我呢啲就買俾同事啦，寫住北海道限定，同事咧膚淺嘅嘛，就係北海道就得噶啦嘛，係咪？係你咧我就買呢個啦，北海道芝士批370 yen， 10塊。又特別嗱，起碼呢個咧，我覺得好似香港當期冇見過嘅。你睇下呢個，你睇下呢個同星點心麵松葉蟹味啊，同埋呢個龍蝦鹽味啊，冇發型，黑油汁。你喺呢度全部都係北海道手信啊！即係咧，方水冇人知咧，你去北海道。緊要睇埋呢個牌啊！睇翻北海道土產，識字嘅你都睇到啦，係嘛？盲嘅都見到啊！喂，呢個真係成日都見到嘅喎，其實香港真係唔好賣嘅，759都有係咪？係，真係喎！零食物語啊，759咪成日都有呢個啦，北海道 creamy 牛奶蛋糕嘛，成日都見嘅，真係唔好買啊！買一塊俾人鬧，呢啲都係㗎。我覺得買漏嘢咧，可以咧喺香港補貨。嗱，但係咧喺香港買咧，記得啊嚇，後邊呢度咧搣咗嗰個食物標籤啊，如果唔係咧就出事啊！喂，26塊呢個好吸引到，勁大包喎呢個。湯咖喱啊！湯咖喱味啊，仲唔係北海道？
大隻事，北海道限定啦，26塊喎，每人一塊，26個同事分咗1000 yen 啊呢個， 1000 yen 啊，咁自己食， 1000 yen，咁自己食好啦，唔好俾同事。俾白之戀人 out 啦，而家有黑之戀人啊，唔係白之，首先要講翻咧，都曬黑啲戀人咗。咧黑咗好耐㗎啦，唔係黐線，白之戀人咧，咩啊？佢講咩啊？呢啲啲戀人咧黑咗好耐，勾咗好耐㗎啦。好正咯！呢個黑之戀人咯，呢包嘢咧，我收到我會鬧咯，好核突。呢包咩嚟㗎？士多啤梨啊， 15 yen 啊！朱古力，即係佢個士多啤梨 cut 咗一半，係啊，扮綠花亭底一半咯，好肉酸啊！呢個你咧，都俾得好寒酸啊，俾半粒人，我會俾翻佢咯。好似食藥咧自己 cut 一半嗰啲咁咯。呢個燒臭力好似都幾抵，平過香港喎，我覺得。 14、15蚊我諗都平過嘅，應該我記得係。平，咁燒錢力咧，唔係就係我哋喺泰國成日用嘅鼻通700 yen 一支，700 yen，我哋喺泰國買好似30幾匹啫喎，呢度700 yen 啊，哇！仲有呢一款添啊 ，Donkey Hode 限定幾錢啊？19 yen 啊，唔該去泰國買啊。4樓咧就有醫藥啦、健康食品啦、手信部啦，仲有 tax free， 所以我哋上嚟4樓。但係上嚟4樓咧，首先就係望到好多扭蛋，都有得夾公仔嘅，細細個公仔，散收收咁樣夾人夾到㗎。前面啊有你嗰啲貼到成身都係嗰啲，包住成個人都得貼到。咁佢真係平啲喎，1000啫喎。係咪呢隻嚟㗎？係啊，哇因為藥妝店通常都1080啊嘛。哇！呢個仲240塊哇！ ，2000即係1倍。哇！貼到木乃伊咁都得咧。老細找亮點，大家留意下兩個包裝，同一樣嘢嚇。呢個140塊，呢個價錢。 1000 yen。好，呢個大盒240塊，呢個價錢2000 2000， yen。即係點啊？係咪諗住買多啲大盒啲會抵啲咧？原來係錯㗎。我買2盒，價錢一樣，幾多塊我唔講，自己睇。同埋咧 size 咧係一樣啊，regular size 嚇，即係正常。呢度有 size 睇到啊！哦，唔識日文你睇晒中文字、數目字。大家要留意啦。呢個好平喎！哇哦！之前幾多啊？藥妝店見親嘅都係4位數，最平見過1080，我已經心動價。呢個直頭心碎價699，唔係唔買到爆篋啊！ 1 hour later. 睇下老細買咗幾多嘢？哇！發咗癲咁啊！哇！係啊，我哋而家又出發啦，出發要去地下街，繼續買到爆篋。同埋食。地下街就由呢度入啦。呢個地下街咧橫跨咗3個地鐵站啦，同埋有好多個商場，好多個百貨公司。呢度咧連睇相都有喎，地下街入邊。不知不覺就已經行到大通站啦，又連接咗另外一個地下街啦。呢度地下街咧真係好多人驚，你一行入去咧係冇盡頭噶啦。呢度咁樣行入去咧又係另外一個地方咧，一入地下街深似海啊，出唔翻嚟啊！真係。我哋咧要去嗰個地下街咧，叫做呢個 Hollow Town 荷桂園。呢度大到又有左右啦、分支啦，除咗呢條大路之外啦，根本你冇可能行得晒。下一次咧應該要專係安排一個 trip 咧，10日9夜咧，淨係嚟札幌地下街咯。呢度有 free concert，即係咧喺香港咧，大家咧排個幾兩個鐘都入去嗰間 free concert 咧。之前咧喺日本有咧，又唔見大家要嚟買嘅。喺香港一有咧，大家都要排隊買，奇怪。老細嘅目的地係企鵝麵包店。據講咧，呢間麵包店咧嚟到北海道咧一定要食嘅喎。呢4個咧最高金賞受賞，即係必食啦。但係咧牛就賣晒啦，呢個咧就係咖喱芝士同埋地翻蝦啫。好辛苦咧，先揾到個地方咧可以即刻試下呢個其中一個推介泡芙。好味，
佢無論係嗰個cream 同埋嗰個包都係好味。嗰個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 cream 嘅人，但係我都覺得佢好。佢個 cream 好唔係死甜嗰隻，一係有奶香嗰隻 cream 喎，絕對唔係嗰啲化學 cream 假嘢，好 cheap 嗰啲。係喎，因為值得出佢對得住佢個名 premium，唔怪之要排隊啦。同埋佢真係稱得上 premium 咯。係喎，好味。個 cream 好似雪糕啊，好似牛奶雪糕。推呢個一定要買，邊買？Miss 忌廉炸包係咪？炸爆佢呢個樣唔係好炸，可能腍咗啦。係個樣臭咗啦。如果呢個係暖嘅或者熱咧，我會俾9.5分。而家我俾8分，因為佢凍咗，凍咗同埋會有少少油，芝士味唔夠出，係咖喱味冚過咗芝士。睇下入邊，但餡咧唔係好多嘅啫，睇得。但係佢好食嘅喎，我反而幾中意喎。平時咧嗰啲呢一口油真係，呢個唔油，呢個咧唔係，同埋咧佢個面咧唔係好似平時嗰啲炸包咁咧成炸麵包糠麵包糠係啦。佢雖然咧個餡唔多，但係反而咧太多你就好流。如果呢個咧用氣炸鍋咧，應該勁正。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蝦堡啊！嗱，呢個咧都係炸包嚟嘅，呢個好好咬啊！呢個咁你去到中間食唔到個餡，但係好食。佢個麵包同頭先嗰個唔同嘅。係咯。呢個係厚身啲，好咬啲。我中意呢個麵包。我話呢個係好咬啲。呢個好咬啲。聽朝仲有2個做早餐，睇下嗰個效果如何。但係呢3個絕對都推。係。呢間記住嚟，地下街。好味。幾難揾都要揾佢出嚟。係。食完麵包，我哋要繼續 shopping 啦。轉頭再見。我哋今晚嘅晚餐重點主角啊，就係呢間喺札幌車站出邊嘅磅蟹本家，寫晒中文咁樣。好，入去啦！好威啊！有房坐啊！你睇我哋個包廂。係啊，和室包廂。我哋啲咁窮、咁寒酸嘅人都有個房坐。咁我哋就睇下個 menu 佢有啲咩食啦。其實價錢咧都差唔多1萬嘅啦，最平咧咁啊7000幾都會有啦。咁7000幾咧就當然梗係少啲嘢啦。留意翻啊，呢度咧連茶都冇杯㗎，所以咧要另外叫嘢飲嘅。最後我哋就決定叫7號餐同埋8號餐，咁個價錢咧都相宜嘅。落完 order 啦，而家就等食嘢啦。咁啊，好，我首先講下咧 book 呢間嘅磅蟹本家咧，其實個過程咧真係有啲複雜㗎啦。撳上去咧，佢個別嘅分店咧係可以 online book，又或者佢 through 其他嘅你當係香港嘅一啲訂台嘅平台啦嚇嘅就可以 book 台。唯獨是咧札幌呢間咧係基本上咧係唔可以嘅，全部都係打電話啦。除非佢個別有1-2日咧係可以 online 做到，基本上咧都係要打電話咧先可以 book 台，就非常之麻煩啦。咁咧你就要打長途電話啦，過嚟 book 台啦。咁咧嗱，我真係唔知你講英文得唔得啊？咁咧我就係日文 book 台啦。咁啊要留，當然又留你名啦、電話啦、留香港電話啦，都唔知留嚟做乜嘢啦嚇。咁咧，但係咧到最終咧都好成功咧，咁樣咧 book 咗台嘅。咁咧大家如果真係想食呢一度嘅話，就要注意啦。又或者咧睇下可唔可以嚟到之後咧即場walk in 又好，或者咧book定過幾日啦，睇下可唔可以啦。但係咧最詭異就係咧佢樓下咧你睇到咧熱烈歡迎噶嘛，OK 大歡迎大家噶嘛，但係咧佢個完全唔 friendly 咯 online booking， 咁就大家要注意下啦。遲那時飯，我哋嘅餐咧已經到咗一部分啦，包括有呢個前菜、蟹豆腐，仲有蟹腳醋。好，到老細而家試下食呢個蟹。我先食原味，新鮮嘅。睇完啦，加咗醋係另一個感覺，我中意加醋咯，提鮮咗。係啦，令到個層次豐富咗。本來嗰個蟹肉就覺得新鮮嘅蟹咯，但係你話好特別嘅味喎，冇咯。加醋啊？咁咪真係係喎，加咗醋啦，係真係唔好加太多。你加少少醋咧，佢將個蟹都提鮮咗。
好，再嚟咗兩個啦，呢個咧就係蟹刺身，再加拖羅，重點係呢個蟹鍋，姐姐好理氣啊，覺得。係啊，我都想講。係因為咧，姐姐又唔識揸筷子啦，跟住咧嗰件制服咧又牙掟啦。你睇下唔識揸筷子嘅人攞住咁大個筷子，係咪真係辛苦啊？你話佢好緊張，你用點樣同佢講鎮定啲啊？慢慢嚟，好似好冇禮貌喎。即係忍唔住要砌翻好少少，同啲豆腐都要浸到落去先得。咁其實咧，佢只係負責將所有嘢咧夾晒落個鍋度。但係佢就夾得好理氣咯。頭先咧一輪衝鋒陷陣咁樣笑咗一輪咧，咁因為3分鐘差唔多，唔會好趕啊？我覺得咧，定係因為咧我要拍嘢嘅關係啦。我覺得好似咧，呢個又話完咗啦，3分鐘啦，我個蟹膏都未食啊！呢個咧，呢個蟹膏我都未食啊！跟住咧又有呢個生嘅我又未食啦。嗱，呢個係吞拿魚，我今日都有食吞拿魚啦嘛。呢個吞拿魚都係厚嘅。我其實覺得呢個吞拿魚好食過今日嗰間，真係好鬼忙啊！呢個咧話3分鐘咧，其實咧搞下咧，我咧俾煮咗成7、8分鐘。好啦，要起爐啦，要起撈晒啲菜。係啦，個火熄咗啊，未滾緊嘅，所以我哋嗱嗱聲咧要起爐啲蟹，今日咧啲蟹老晒，老過我。好啦，而家就試下呢個蟹膏。呢個蟹膏咧就話唔可以煮就咁樣食。但係我想講咧，呢個蟹膏咧，我平時食甲螺燒咧嗰一嚿嘢咧，其實咧就唔係真係蟹膏嚟嘅，好多時咧就係少少蟹膏，再加好多都係麵粉，再加啲嘅係啦蟹膏味，咁樣就造成咁，所以嗰個味道咧就非常非常之濃郁。嗱，但係呢一個咧，你食得出真係蟹膏，唔係嗰一隻嘅咁鹹啊。如果咧食甲螺燒咧，出邊食甲螺燒咧係最好就係咧嗰加飯一齊燒，好好食。跟住咧就要試頭先蟹鍋入邊嘅蟹啦。個蟹咧頭先咧個蟹本嚟生㗎嘛，嗰度咧吸入邊嗰個高湯咧好甜。嗱，之前嗰啲咧我都仲覺得咧都係中規中矩啦咁樣。加分位啦，加分位喎。啱啱出嚟西京燒，開始冇西京燒個燒魚好好食。頭先咧我喺度食咧，我唔記得咗開機錄，唯有咧而家咧剩翻少少咧倒翻佢啲魚肉，好嫩個醬汁咧，好啱味。係啊，少少甜唔多，魚肉唔老，好好味。頭先老細咧就不停咧就話咧食蟹呢個無端端有西京燒有燒魚啊咁樣，話係錯嘅事，唔識嘢。佢好好味咯，但係依然係錯嘅呢件事，因為食蟹就係食蟹。頭先咧姐姐就話咧呢個湯咧就係我嚟煮雜菜，咁咧叫我哋咧要清晒入邊啲嘢啦，跟住咧就佢轉頭咧就會嚟整噶啦。我哋咧嘢就食晒啦，但係咧等咗差唔多成10分鐘咧，姐姐咧都仲未入嚟整呢個雜菜啊！唔知點算啊，係咪唔記得咗我啦？我見到姐姐咧，終於咧準備咗一啲材料咧喺出邊啦。睇下姐姐嚟緊啦！原來你㗎？唔係姐姐未，原來姐姐未嚟啊！佢仲未整齊啊！有嘢仲未安排晒啊！係啊！有嘢甩漏㗎！係啊！甩漏妹啊！阿妹咧得成日咧係咧講錯嘢係甩漏啦。所以個名我哋應該問佢係咪？咦，你係咪壓福成過日本，所以叫甩漏咯？係啊，甩漏子啊嘛。甩漏子，因為唔止漏一次，係漏2次。咁樣漏3次咧？甩漏又漏子咯，或者多漏子咯，多漏子咯。黐線！我哋仲未見到，準備嚟啦，甩漏子，甩漏子嚟。最後一個環節啦，要整雜菜啦。我哋都係遠離少少先，我驚個火突然間噴出嚟。哦，首先個湯要擺一個飯啊，可能好反光嘅一個飯嚟嘅，唔係一個碗嚟。因為方便佢將啲飯冇黐嗰個碗。哦，咁咪攞呢啲湯嚟洗個碗，跟住俾你食翻。做咩洗個碗？
而家呢個其實都簡稱係口水飯啦。我哋撩完筷子嗰啲好煩。少々お待ちください。係はい、行きます。哦，咁樣跟住咧，而家咧就熄咗個火，等一陣。唔係佢有火㗎，佢度有火從㗎。來都有火冇熄過，好似你個人咁，我長期有火噶嘛，長期焫着噶嘛。姐姐繼續煮飯啦。好似阿信啲故事喺度煮飯咁。阿劉的故事啊嘛，好似逼個僆妹出嚟做嘢咁。哦，而家我想開嗰首歌出嚟，成個我都想唱。你唔好笑啊！你都下漏啊！你漏尿啊！你笑到你漏尿啊！陣間阿蘇。因為咧，我將頭先煮完蟹啊、菜啊洗完筷子嗰個汁咧煮落個飯度咧，咁所以咧所有嘅本身嗰個高湯已經清甜啦，再加埋所有材料嘅精華咧，都喺晒個湯度再煮個飯咧，好甜。你有冇覺得濃味咗啲啊？我覺得係個蛋咧有少少搶咗個味，應該係好似蛋撈飯。但係一隻蛋嘅啫喎。一隻蛋都就唔知點解咧？但係如果我會覺得佢可以再多少少水咧，就成件事冇咁結身，冇咁張口。咁咧就或者飯可以多翻少少咧，都好啲。可能多翻啲水，又多翻啲飯都一樣。得打汁可以少啲。咁咪一樣1比1咁啊？係咪？跟住最後又係半隻蛋。我話加翻少少水，你話加翻少少飯。件事咪最後又係結。嗱，如果咧可能喺出邊好凍啊，12月啊1月啦，出邊落雪嘅時間咧，你食到呢一個雜炊飯咧，非常非常之幸福，你會覺得味知好豐富。甜品到啦，我哋係一個乳酪，一個雜果乳酪。其實呢個乳酪咧就即係普通嘅雜果乳酪啦。冇乜嘢好講。我食完嗰個蟹啦，即係咧我就覺得咧，係咪我膚淺咧？就係咧，我都覺得咧蟹道樂咧係贏咗咯。因為咧佢連個甜品咧到最尾咧都係得嗰個乳酪咧，我覺得呢個 cheap。成件事個 CP 值好似好低咯。如果你用呢個價錢，係啊，因為咧你蟹道樂咧到最尾咧，我係好中意咧就係佢嗰個即場磨好個冇就倒落個雲呢拿雪糕上面食咧，好好食噶嘛！呢度咧普通嘅乳酪整呢個雜果嗰啲咧，好雜果咁樣咯，好肉酸。同埋咧，我覺得佢成個流程咧冇唔 smooth 啊，因為蟹道樂趕後鬆係啦，蟹道樂咧我哋食過咧唔同嘅分店咧。佢好流暢㗎，唔會覺得好趕，亦都唔會覺得慢。我而家咧開頭咧係勁趕啦，食得好快，好快嚟啦。到最尾咧，我喺度等佢嘅下一步咯。咁但係佢個價錢咧，唔係話特別貴㗎，其實佢唔平咯，絕對唔平添啦。咁我哋埋單兩個都要23元咯。咁當然飲咗兩杯嘢啦。我又覺得冇其他人講到話咁好咯，普普通通啦。你話如果要特登去揾啊，特登去訂位啊，要訂位流程已經唔係簡單㗎啦。頭先介紹過，跟住你千祈唔好揀一個好貴嘅 set 喎，因為你覺得個 CP 值會更加唔抵喎。即係我覺得係7000，或者你食下晝，我覺得下晝你8000或樓下咧，即係試過食過感受下啦。咁就我覺得晏晝嘅價錢咧，可能7-8千yen都 OK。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嘅結論啦。好啦，咁今日咧又到呢度為止啦，因為翻去咧打算咧要休息一陣間咧，其實咧好鬼攰啊。好啦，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睇下聽日拍唔拍片啦，拜拜。我要影到你隻腳嘅，好嚟啦，得啦。喺札幌表演一段天牛肥嘅，食完蟹嘅，打橫螃蟹舞啊！睇下老細買咗幾多嘢？其實要2袋俾晒我先知道多嘢咯。點啊？幫人哋改咩名啊？
我覺得因為佢唔止甩漏多一次，唔係佢唔止甩漏一次，亦都唔係2次，係好多次，所以佢個名叫做甩漏多次子。自己講完都呢個係全餐飯嘅亮點。其實人哋只不過咧係唔識揸筷子啫，都係喎叫唔識揸筷子啊，呢個好老土啊！但係佢都有啲嘢甩漏啊。主要係唔識揸，同埋咧頭先會跌嘢啦。係啦，講解嘅時候都有少少甩甩地嘅，驚見到你啊！棘棘地嘅係你太靚仔啊嘛！棘棘地嘅。佢心諗，唉，仆大你3倍啊！哎呀，要 serve 2個阿叔，仲要唉又要緊加張。少少英文。我冇叫佢加英文，佢自己講嘅啫。總之佢個新名就叫做甩漏多次子啦。講完。